如果你覺得呢一種低音炮箱體咧非常之大，有左訂尾箱嘅話咧，可以試一試呢一種異形嘅寶型箱啊！可以見到啦，30係呢部車係有一個洗手盤位嘅，咁呢一種異形嘅低音炮咧就完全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啊！我哋常見嘅車型啊，其實好多尾箱位都可以做寶型箱嘅，譬如話呢架30係啦，咁我哋仲有我哋嘅 CRV 啊、3係啊，好多車型啊，我哋都有我哋相應嘅寶型箱嘅。咁如果呢架車咧冇位置做寶型箱都唔緊要，我哋呢度咧有 CNC 嘅機床啦，有木工房啦，可以直接做一個箱啊，完全係可以做到點樣唔佔空間位，又可以保證翻你嘅低音啊！幾多我豪仔幫你搞掂佢。